1、2、3，紅綠燈。過馬路，1、2、3。哈。姜陣陣。姜屋企有。喂，昌哥要半斤冬菇。先飲杯先。係啊。喂，中秋節快樂！中秋節快樂！每人一支餐啦嚇。Angie，根據香港法例，胡女士嘅所有資產都會由佢嘅近親所繼承。咁係咪即係包括 Angie 而家住緊嗰個單位啊 Angie 可唔可以繼續住喺嗰度㗎？呢啲遲啲先講啦。親人喺前排，朋友排親人後面。唔好意思，你唔可以用個保險相住。講到錢咧，就算阿媽同個仔咧都冇情講啊！點解我哋唔買咗 Pat 姑姐個單位，然後分4份，咁咪個個都開心咯？就算阿 Pat 喺度啊，佢都贊成我咁做啦。